便裝嘅中級警員啦，就係開住個警車入住呢個青年嘅辯解啦。咁你哋嘅爭拗重點就究竟呢個青年係咪處於一個集會或者非法結集嘅場合啊？咁啊，我哋頭先最先見到嘅咧就係同警方一個嘅係互相嘅互動㗎，當時。咁啊，嗰位警司就將佢嘅口罩搣咗落嚟啊，咁啊，大家就出現咗一啲嘅爭執啦。嗱，因為警員一直都係知佢係同兩個朋友一齊行埋咧，都係搭巴士啊，我講得出個巴士路線啦。你即係壞咗個特別基本運，提你唔好就行你嗰邊咯。咁但係嗱，警員做嗰個手勢咧，咪叫佢走啦？呢個係咪即係你搭巴士就走啦咁樣？呢位警司就話：我係帶隊嘅啫，即係聽唔到講乜嘢啦。阿 Sir， 點解你戴住口罩嘅？警員嘅手勢只係叫佢哋幫你指之後，我哋先，因為爭咗3排警察咧。嗱，而家就準備青年係放行啦，咁佢走啦嚇。俾佢走，俾佢走，俾佢離開。原本結束下呢個時候嚇。啱啱問嗰個發生咩事啦嚇？我再次重申。係冇權要求市民，唔係有權要求市民除低口罩，但係冇權除低市民嘅口罩嘅。如果我唔除低咧，係我犯咗蒙面法，但係喺任何情況之下，佢都唔可以損壞市民嘅個人財產，亦即係我呢個口罩。但係今日佢錯誤地引用蒙面法，主動扯爛我嘅口罩，除低我嘅口罩，所以我嘅個人財產受損害。但係我索取唔到任何一位警員嘅姓名或者警員編號，我唔能夠追究佢哋。當呢個社會上面嘅警員濫權、錯誤引用法律嘅時候，普通市民係完全咁樣暴露喺呢個極權政府之下，冇任何嘅反抗能力㗎。頭先我極度合作，但係佢多次恐嚇我，話要拘捕我。但係到最後，我不斷詢問佢哋嘅行動係咩嘅時候，佢冇印啊，可以冇問基礎。我有問過佢呢一個係咪一個截查嘅行動，佢連一個簡單嘅 yes no question 都答唔到我。佢知道呢個係咪一個截查？佢有冇用過講過用咩佢罪名？我有問過佢係咪要拘捕，佢淨係話佢想拘捕我，佢要拘捕我，咁就拘捕我。佢冇講過任何一個罪名去拘捕我。仲有冇其他問題？如果冇嘅話咧，我就要繞過一班佢所謂講嘅非法集會嘅人，去搭車翻屋企，然後佢就要話我係非法集會啦。我純粹喺呢度一個人戴住口罩行，佢已經話我係非法集會啦。大家呢個就係死人，有冇問題？如果冇嘅話，我就離開翻屋企。
清我同呢個酒會無關，所以就作一個自停搜查。其實戴口罩與否已經無關㗎啦。點解咧？係因為我喺嗰個街口咧，同另外一位朋友行嘅時候咧，佢已經做咗一次自停搜查，理應咧已經澄清咗我所有嫌疑，連個袋、銀包都俾佢無理咁搜查咗㗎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只不過行翻轉頭搭車嘅啫，然後佢都係要再做一次自停搜查，個情況就係咁。咩話？我想有跟進行動都做唔到，因為我唯一獲取到嘅資訊咧，就係第一，我喺嗰個街口嘅時候咧，我嘅女性朋友咧就因為佢出示唔到身份證明文件，所以被送上咗警車嘅。嗰個警車上邊咧係印咗深水埗3個字嘅，而我詢問佢哋警員個人資料嘅時候咧，佢只有一位警員聲稱自己係黃大仙區嘅蔡警司去做呢個自停搜查嘅。即係話喺尖沙咀嘅自停搜查行動，有一位黃大仙駐守嘅蔡警司帶咗一位少女上去一架印咗深水埗嘅警車，所以各位，我唔知可以點樣喺冇警員編號嘅情況之下去作出任何跟進或者投訴。但係知唔知嗰個女仔去咗邊？你知唔知佢叫咩名？我知佢叫咩名，我已經通知我朋友去通知佢嘅父母㗎啦。咁我相信佢父母會幫佢聯絡，即係律師啊，或者做之後嘅東西啊。或者頭先警察有冇一啲合理嘅對話？大把啦，我唔一一再詳細講啦，因為呢啲事件根本唔係今日第一日發生嘅，都好多次，我真係唔想再做。O.K. 後生就係咁。係啊，即係我不斷好簡單，不斷問佢呢個係咪自停搜查？呢個點解要拘留我？全部問題都得唔到回覆嘅。即係我問佢如果你唔係自停搜查嘅，你用咩原因拘留我喺度？如果你唔係拘留我喺度嘅，咁我可唔可以即刻離開？佢完全冇答過問題㗎，迴避㗎，就係咁簡單。放一次唔好嘅經歷啦，佢哋係無理㗎啦，佢哋之後都係咁樣，之前係咁。然後佢再即係令我最感到震驚嘅係咧，佢唔止一次啊！我手機都而家仲錄緊音，仲拍緊片，都講喺我嘅鏡頭面前講話咧，蒙面法係賦予佢哋權力去除低市民嘅口罩或者任何遮蔽面容嘅嘢。咁呢個係絕對係佢哋自己僭建出嚟。大家在場記者有睇新聞啦，即係你哋根本係新聞嘅從業員啦，都知道蒙面法從來冇賦予警方任何嘅權力去除低市民嘅遮蔽面孔嘅飾物㗎嘛，係咪？咁有冇其他問題？姓黃，三號門。Yes, I do. So that's做緊嘢。We have friends, and then they, because we wear masks, and then they come over and stop to. 咁依家講翻啱啱發生咗啲咩事啦？簡單啲咁講翻就係呢個姓黃嘅黃先生啦，咁佢就同佢自己嘅女性朋友啦，就喺附近咧喺尖沙咀呢頭啦，咁就行過啦，咁戴住口罩啦，咁而佢嘅女性朋友就佢同佢女性朋友咧都被警方截查嘅。咁喺截查期間啦，因為佢嘅女性朋友啦未能夠即時出示翻身份證明文件啦，咁就話被帶上一個印有深水埗字樣嘅警車，咁而黃先生咧就在場啦，咁佢就喺現場咁就質問翻啲警員啦，即係喺一個冇任何就可能警員編號呢啲嘅情況下，咁我應該係點樣去揾翻到底係邊個拘捕咗佢朋友啊，或者係去咗邊個警署等等咁樣啦。但係佢就啱啱都話已經有聯絡咗其他嘅朋友，咁就講述翻呢個情況。咁而佢本人啦，亦都係俾警方截查啦。咁見到佢手上面咧個口罩啦，其實有一邊嘅口罩其實都爛咗嘅。咁
據稱咧就係話係俾警方咧就扯咗落嚟啦。咁佢亦都係喺現場多次咁樣就同警方理論啦。咁佢就引用翻法例啦，即係就講翻清楚啦，講翻清楚蒙面法一啲嘅實質嘅法例嘅內容啦，實質嘅法規啦。咁就係啦，咁就同警方多次理論咁樣啦，亦都有問警方就話你而家係咪要拘捕我？唔係嘅，咁我係咪就可以搭車離開？即係黃先生其實有表示話，其實佢只係想同佢嘅朋友行去搭車咁樣嘅啫，咁就係中途就被截停咁樣。咁但係佢話佢多次咁樣問警方啦，咁但係警方咧亦都係迴避啦，冇正面回應啦，淨係話咩我要拘捕你啊等等咁樣，但係亦都冇話即係可能真係拘捕咁樣啦。咁喺多番嘅理論之下，咁警方咧亦都放行。咁黃先生就喺在場啦，就同翻現場嘅市民啦同埋記者咁就交代翻啱啱嘅情況。咁黃先生依家就接受緊一啲嘅外國嘅傳媒訪問啦。咁我哋其實亦都可以見到警方亦都依然喺呢度咧就戒備中嘅。啱啱喺截停黃先生嘅時候啦，即係黃先生同警方理論嘅時候啦，其實就警方就派出跟門啦。咁當中其實係有槍手啦，亦都係有旗手嘅。咁佢哋亦都係拎咗條橙線出嚟啦，咁就畫出一個防線咁樣，咁就圍住咗黃先生啦。因為我哋見到你好似又詢問緊阿 Sir 一啲嘢，但阿 Sir 好似即係又同你即係嗰個溝通越嚟越觸動咁樣。我就係頭先我哋影到嘅，即係阿 Sir 就掹佢嘅口罩。咁直頭講下其實之前之後發生咩事？我就重講一次啦。唔使啱嗰個片段啦，之前之後其實都講咗啦。即係其實係你主動走去問阿 Sir 嘢咧，定係我係行緊呢度去緊嗰個位去搭機站巴士嘅。係。咁咧行下咧，佢就無啦啦咧就行過嚟，行近我嗰度，就同我講話我需要除咗口罩。咁我又同佢講話咧，蒙面法咧係冇呢個權力去俾佢要求我除低個口罩嘅，因為我唔係參與緊非法集會，唔係參與緊遊行，唔係一個公眾集會，所以我係需要除低口罩。咁之後咧，佢就即刻咧一大班人圍埋我嗰度啦，跟住我就即刻咧就問佢，就話呢個係咪拘留，係咪要拘捕，係咪有任何嘅行動？然後佢都答唔到我，佢淨係叫我等陣。然後咧有另一個咧就係嗰個黃大仙駐守嘅蔡警司咧，就揸住槍嗰個，唔係即係等於個 walkie-talkie 嗰個。唔係係啊，好似有 walkie-talkie 好蒙面嘅。哦，有一個。咁咧佢有同我講話，你等陣啦，陣間拘捕你㗎啦。咁我即刻又問佢啦，咁你用咩罪名拘捕你啊？跟住佢都係叫我等陣，冇提供到任何罪名，亦都冇清楚話俾佢知究竟呢個係咪一個拘留。係咪同一班警員係你頭先之前已經俾人走？係啦，係朋友俾人帶走咗。係啦，同一批都係呢批人嚟嘅。係啦，即係佢後尾喺呢個位就再要求佢除低口罩。佢唔係要求啊，嗱，清楚見到咧係撕爛咗我嘅口罩嘅，咁我嘅口罩就從此唔能夠使用㗎啦。幾多錢一個口罩？個口罩咧就30蚊3個，咁10蚊1個嘅。咁我想追究都冇辦法，因為我喺嗰班警員身上唯一我唔知係咪警員啦，因為佢即係從來都證明唔到佢係警員。我唯一獲得嘅資訊咧就係有一個成員咧就冇蒙面嘅，咁咧就係黃大仙嘅蔡警司，咁就係咁多，我又唔知啦。好，唔該晒黃生，唔該。唔好意思，我想問下你嗰位女性友人係喺邊個街口俾人查保嘛？可以帶你過去添啊，你想唔想？好啊好啊好啊！飛得雞毛啊，飛得雞毛！飛得雞毛，即係1881嗰邊定係點啊？就係嗱，依度轉左行少少。哦，廣東道。係啊，廣東道啊。係。佢就係黃大仙，即係我2叻班嘅就係一個黃大仙嘅蔡警司就拉咗佢上一架深水埗嘅警車，係咪？我唔知係咪佢拉，我完全唔知佢個小。但係總之係拉咗去深水埗嘅警車。嗰架警車咧上邊咧係印咗深水埗字樣嘅。明白。所以我懷疑咧係一架深水埗嘅警車，懷疑啫。
睇唔翻。總之就係咁樣啦。明白。好似想問多句啫嘛，佢係開庭嗰陣時係話想拘捕你㗎，係咪？佢話你等想拘捕你。係。咁但係後尾佢有冇問到點解佢後尾又放翻嚟走咧？其實係咁嘅，咁咧去到呢一次第二次嘅截查嘅中段咧，我已經 feel 到佢哋之間咧係有意見嘅分歧嘅。咁咧就有2個咧都係蒙面嘅警員，懷疑警員，我唔知係咪。而第3個咧就係嗰位黃大仙嘅蔡警司，我亦都唔知係咪警員嚟嘅。咁樣啦嚇，咁呢2個同1個咧就好明顯，呢3個人各自有自己立場嘅。咁一個咧肥少少嘅咧就同我講，即係佢係好被動嘅，佢咧就係應該係接人哋指示做嘢嗰種嘅啫。而一個咧就係理解咗我所有嘅資料，例如佢問咗我搭咩車去邊度上車，我即刻1秒鐘都唔使答到佢。之後咧佢又想放我走嘅。而第3位咧就最 aggressive 嘅，就係嗰位黃大仙駐守嘅蔡警司。咁咧即係懷疑蔡警司啦。咁咧就不斷咧就到最尾啊都話唔好放佢走啊，想拘捕佢啊咁樣咯。咁啊3位嘅意見咧都係有分歧。但係即係3位都係警察嚟嘅 suppose。懷疑警察啦，我確認唔到佢身份啊。佢哋着住警察制服嘅係咪？我唔識分警察制服啊，一個普通市民唔會知警察制服與否嘅。有3個人唔同嘅意見，係有人想拘捕你嘅，有人想放你走。係啊。所以結果就放手你走啊。係啊。唔該晒。咁啊，離開咯喎。好嘅，有硬淨啊，好嘅。我想咁正啊你一個人，我正特登要數下，有大約有30個警員去圍一份，幾有面啊！就乜嘢嘅啫，即係我預咗會俾佢拉翻警署嘅，不過冇拉咁我好彩咯。即係濫捕嘅情況之下咧，就係佢做任何嘢都唔會有後果。即係我聽日死咗都唔會追究一定，好老實講。同埋即係大家要增潤下自己法律知識啊！即係嗰班懷疑警員咧嘅法律知識咧係0嘅，係好少嘅。你有1嘅法律知識咧，你都已經過咗佢啦。咁你過咗佢，佢就會開始驚嘅。所以咧，嗰位黃大仙嘅蔡警司咧，喺我同佢討論呢啲法律問題嘅時候咧，佢都不斷喺度講，唔好同佢傾咁多。而家唔係開辯論比賽，唔係開討論大會，就係咁咯。即係當然啦，佢一個警棍拗落嚟，咁你嘢都冇得講嘅時候，你就討論唔到法律知識嘅。但係如果喺呢啲咁日常行路翻屋企搭車嘅情況之下遇到嘅事情嘅時候咧，咁就應該仲有得救嘅。我真係唔介意講你係咪學生啊？我唔係學生，我做緊嘢啦。咁我哋簡單咁樣即係講述翻、總結下啱啱發生咗啲咩事啦。咁咧頭先咧就係、據黃先生所講啦，咁佢啱啱咧就喺朋友沿住廣東道咁樣行過嚟碼頭呢個位置啦。咁喺廣東道嘅時候啦，咁佢同佢朋友就已經被同一批嘅警員就截停啦。咁而佢嘅女性朋友咧就因為提供唔到佢嘅身份證明文件啦，咁就被帶上一架印有深水埗字樣嘅警車。咁而黃先生啦，再轉角行到嚟星光行附近嘅時候，亦都係再俾同一批嘅警員就再截停啦。咁亦都話即係截停咗佢之後啦，就再去搜查佢啦。咁黃先生亦都表示佢嘅口罩啦係俾警方咧咁就扯爛咗一邊嘅。咁喺被搜查嘅期間啦，咁其實黃先生都同警方咁樣多次嘅理論啦，咁就即係有對佢哋講話到底係以咩名目嚟去扣留佢啦？咁依家又或者係依家到底係咪拘捕佢？咁唔係拘捕佢嘅，咁佢又可唔可以離開現場？咁佢就問咗好多條問題，但係警方亦都冇正面回應啦。佢亦都有提到話有名警司、有名警員啦，咁就同佢講話：你等陣先，咁就遲啲一陣就拘捕你咁樣，即係就講咗幾次呢番嘅言論。
咁但係最後尾咧，咁黃先生就表示話咧，有幾個警員其實咧，佢哋意見有分歧，有啲就話放咗佢，有啲就話要拘捕佢咁樣啦。但係其實就冇提供到底拘捕嘅原因係乜嘢啦。而黃先生亦都有同佢哋講話，即係我自己依家一個人行點樣非法集結，亦都佢哋講咗好多即係關於蒙面法啦一啲嘅法例咁樣啦。咁佢但係亦都話係警方一直迴避，冇任何回應，冇正面嘅回應咁樣。咁去到最後啦，咁黃先生亦都係被釋放出嚟啦。咁啱啱就同大批嘅記者啦，同在場嘅市民咁就解釋翻到底啱啱發生咩事。咁依家咧，黃先生亦都離去。咁喺現場所見啦，警方依然亦都係有一批警方咧就喺度戒備嘅，咁但係人數就少咗好多啦，因為啱啱佢哋圍住啊黃先生嘅時候咧，就突然有增援到啦，咁增援咧係槍手啦、旗手啦、大批嘅戴住頭盔嘅防暴啦等等啦，其實都有到場啦，咁就亦都用鏟線亦都係圍起咗一個防線咁樣，但係最後尾咧亦都係冇提及到咩原因啦，點解會釋放翻黃先生咁樣啊？冇提供到原因嘅，咁就直接咁樣放翻佢出嚟。咁啱啱黃先生亦都提及到啦，其中一個圍住佢嘅，即係扣留調查緊佢嘅一個警司咧，就係黃大仙分區嘅一個總警司定係警員，就係蔡警司，係啦。咁亦都有提及到啦。咁現時喺尖沙咀碼頭外啦，其實都仲有唔少嘅市民咧，其實亦都係仲喺現場嘅。咁啱啱黃先生啦，其實亦都講到佢一路被警方即係搜查嘅時候，佢自己都有錄片啦。佢啱啱亦都提醒翻市民啦，就話市民其實應該要增潤下自己一啲嘅法律知識咁樣，亦都就係啦，對住我哋嘅鏡頭，亦都有提及到呢樣嘢，咁就話希望大家都要了解翻啲法例內容啦。咁我哋而家沿路行翻去近海旁位置啦。咁其實大家嘅鏡頭亦都見到，都有好多嘅市民係在場。唔好行咁近。即係嗰啲 grenade 嘅 T1 嘅。咁就見到呢個旗杆上面咧，其實就冇任何嘅旗幟啦掛喺上面嘅。咁我哋嚟講翻啦，其實今日咧就原定咧就係晏晝5點鐘啦，就喺呢個尖沙咀警署巴士站啦，就開始有一個聲援爆眼少女嘅一個遊行啦。咁亦都有市民咧就喺網上號召啦，就嚟一啲嘅去商場嘅一啲嘅快閃嘅集會啦。咁可能都係會唱歌啊等等做呢啲嘅行動啦。咁現場喺尖沙咀碼頭咧都仲有一批嘅市民喺度嘅。咁
我哋嘅直播咧就暫時到此為止啦。咁我哋會繼續留意住最新嘅情況，咁就請讀者都繼續留意翻我哋蘋果嘅即時新聞。你識唔識法律㗎？你識唔識法律啊？非法集結，你都係當公帑嘅，我有出糧俾你㗎，撚樣！屌你老母，癲搞亂咁廢，癲搞亂咁廢，屌你老母嚇！我18年前已經俾我襲警啦，結果咩啊？不提證供起訴啊！我哋咧翻返嚟咧，尖沙咀警署現場呢個位置。呢個可能起訴到我嘅，屌你老母！就係你都黐撚線嘅，收皮啦！嚇市民啊！就係識嚇細路嚇點解啊！各位，我哋咧翻嚟咧尖沙咀警署嘅現場呢度咧，我哋睇到咧有一名咧黑色衫嘅市民咧非常之激動嘅係咧。警署門外咧不斷咧係咁鬧呢一個嘅裏邊嘅防暴警察，咁啊防暴咧隔住鐵欄咧，而家咧就要咧呢位市民咧離開。你老母上交子彈啊！我彈喺呢度啊！你死啊你老母臭閪！咁啊呢位市民咧好激動喎，我屌你老母啊！我屌你老母啊！你講俾人聽啫，人用錄音機，人用錄音機，屌你老母第二個林瑞龍啊！屌你老母，九樓台死公公，屌你老母閹人，屌你老母閹人當政，趙高在世，你老母擾亂朝綱，共九必亡啊！你老母臭閪嚇，做乜嘢？周圍嘅，做咗幾皮嘢？跌緊咗我良心，嚇！出賣自己良心，出賣自己良心。我哋都係香港人，你都係香港人，你咁撚樣，屌你老母！你有冇仔女？咁啊喺鐵閘裏邊嘅警方咧，再次透過揚聲器咧呼籲喺警署門外嘅聚集嘅人咧要散開，要離開。咁我哋見到咧有2名嘅男子咧喺咧不斷咧喺警署正門外咧不斷嘅咒罵裏邊嘅警察，而咧裏面嘅防暴咧用呢一個電筒咧照射呢名男子。你老母啊！你個武力啊！性無能！屌你老母！佢叫霸王雞啦！你老母臭閪！屌呢啲雞都睇你唔起啊！依家又可以告你啊！拉！屌你老母！雞都睇你唔起！雞都睇你唔起啦！啲雞都不如啊！你老母臭閪！為虎作倀！你老母臭閪！為虎作倀！你為虎作倀啊！屌你老母認下啦！屌你老母臭閪！屌你老母閪又唔撚認！屌你老母臭閪！我都唔知講咩。人好地地唔撚當差！屌你老母臭閪！嚇！做乜撚嘢啊？嚇！你個老母全部成隻撚曬龜甲！屌你老母臭閪！嚇！做乜撚嘢啫？我哋乜撚都冇嘅，得把遮，得手腳。屌你老母臭閪！唉，冇氣啊！唉，你老母臭！啲咩男子咧不斷咧喺咧尖沙咀警署門外咧鬧咗好多分鐘㗎啦，喺度已經係鬧咗10幾分鐘啊，不停係咁鬧，咁啊鬧到咧在場嘅圍觀嘅群眾都非常之開心啊，喺度鼓勵拍掌鼓勵啊，真係。我鬧到出晒汗啊佢啊！
咁啊好痛快啊！大家都覺得。我講電話我襲警啊！屌你老母攞我電話話有啲非法嘢，屌你老母就搶撚咗我電話。之後咧，我想攞翻個電話，未撚到手咋，就3個撳撚住我話要鎖我襲警啦。結果搞撚咗我半年。佢最撚好笑係咩咧？佢哋2個鎖唔撚到我啊！要 call 支援啊！叫咗4個，叫多2個人，4個人先分得開我隻手，鎖撚到我隻手。你可想而知，回歸咗之後，啲黑警嘅質素，唔好講良心，啲質素已經好撚差啦，已經。良心究竟點解跌撚咗添啦？而家今日以為經歷咗黃山之後，啲人冇撚晒政治觸覺，錯啦，錯撚晒啦！你韜光養晦，韜光養晦，係咪啊？今日我話俾你聽，同你黑警沒完沒了，沒完沒了啊！一定要為死者、為傷者、為濫捕嘅、為受虐待嘅討回公道。你老母就係解散警隊刻不容緩，你老母就係認撚住我嚇，知唔知啊？照下自己塊鏡，睇下自己幾撚樣衰。我42歲啦，屌你老母似唔似42歲？你班黑警我話俾你聽，你睇唔撚到老噶啦，因為早死啊，黑心啊！你老母就係黑頭人送白頭人啊！屌你老母，講撚完，屌你老母食叉雞飯飲凍撚死啊！好激動啊！呢個你好激動啊！喺度咧宣泄佢自己嘅不滿啊！咁啊，向在場呢個咧尖沙咀警署方向咧不斷咒罵呢個入邊嘅防暴警員，同埋在場地帶嘅群眾咧都非常支持呢名男子，咁啊係咁咧喺度不斷咧加入啊，去到咧呼籲咧解散警隊。咁另外有名男子其實咧都係咧企咗喺呢一個警署門外咧，咁啊伸高隻右手啦，舉起咧5隻手指啦，可能就係好啦。我哋見到防暴咧行出嚟啦，而家係啦，防暴咧而家出咗嚟現場呢個位置，但係咧佢咧就咧轉右喎，佢轉右喎，佢咧又唔係咧過嚟呢邊喎，有一批嘅防暴，大約7-8個防暴出咗嚟警署，但係咧佢咧轉右嘅，咁啊落咗去咧柏麗大道方向。咁啊就唔係咧出嚟咧去到咧干涉呢個在場嘅其他嘅群眾喎，咁嚇咗一跳，大家都突然間見到有批防暴衝出嚟嘅時候咧，以為咧佢會唔會驅散現場嘅其他嘅人士咧？咁啊，但係佢一突然間係轉右嘅喎，落咗去尖沙咀下柏麗大道方向喎。咁啊！但係在場另外嗰名男子咧，另外一名藍色衫嘅男子咧，完全咧冇理會過咧防暴喎，覺得即係照舊咧，企喺度咧舉起就一隻手咁啊，揸住張宣傳單張啊，完全咧冇理會過頭先嘅防暴出嚟嘅。我真係興撚到不吐不快，我唔講出嚟我會屈死啊！我寧願俾你打死我都唔會屈死啊！屌你老母要死我10多幾年前死撚咗啦！我而家係賺翻嚟㗎啦！咁啊，呢名男子啊，以前咧曾經咧被呢一啲警察咧屈過啊，咁所以咧好不滿啊，對而家呢啲警方嘅處理嘅手法，引嚟咧市民咧非常之嘅呢個認同啊，因為最近警方嗰啲嘅行動啊，佢哋所做嘅行為啊，真係令到市民咧非常之不滿。咁另外一名藍色衫嘅男子咧，照舊咧企喺警署嘅門內咧，向住裏面咧，而家咧就完咗啦。香港人加油！加油啊！香港人加油！屌你老母！加啲有啲擺放得盡啲。事發生，
其實咧，今晚尖沙咀警署門內咧就有咧5點鐘啦，未夠5點鐘咧就已經咧開始有人群嘅聚集啦。咁啊，聲援咧曾經咧被警方咧射傷眼睛嘅嗰位少女，咁啊喺度聚集嘅。咁啊，其實個活動咧一路咧非常之平靜嘅啫，咁啊一路都係只不過喺警署圍住警署門內啦，都係圍繞住旁邊啦喺度嗌下口號啊、唱下歌啊，或者係嗌下即係嗌下口號咁嘅上下嘅啫。咁啊，但係咧就我哋見到其實今日警方咧就收到消息之後咧，其實咧就喺尖沙咀警署同埋呢一帶咧附近咧嚴密嘅布防。咁啊，出動咧超多嘅警員啦，咁啊防暴咧喺一帶咧嘅彌敦道附近一帶咧就進行呢一個截查啦。咁啊，好多咧途經嘅市民啊，或者咧單身嘅，或者係着住黑衫，甚至乎戴口罩嘅男子咧，都咧被截查。我哋睇到而家為止咧，就咧冇見到咧有人被捕，咁啊警方呢啲嘅行動咧，都係咧威嚇嘅市民啦，咁啊希望佢哋唔會咧聚集啦喺警署嘅門外。咁直至到咧晚上7點零鐘嘅時候，其實咧好多個防暴咧都咧退翻入去警署裏邊。咁我哋見到咧街上邊彌敦道一帶咧就少咗防暴喺度巡查嘅。但係聚集嘅群眾咧，直至到咧而家咧都仍然咧係企滿喺警署門外嘅路旁上邊。咁啊完全咧冇咧離開嘅呢個意思。咁啱啱頭先咧有一批嘅防暴出嚟嘅時候咧，我哋仲以為咧佢係咪會驅散在場嘅聚集嘅人士咧？咁但係咧佢哋咧出咗嚟之後咧就轉右喎，就唔係咧去呢啲嘅群眾聚集嘅地方，而係咧落咗去柏麗大道個方向。咁啊唔知道佢哋咧去邊度。咁期間其實咧裏邊咧警署裏邊咧亦都咧有警員咧就透過揚聲器咧就呼籲咧喺現場嘅市民咧要咧離開。我哋再睇咧，其實咧市民咧都仍然咧聚集喺警署門內啦，左手邊嘅位置。市民咧都係咧戴住口罩啊、蒙面啊等等啦，咁亦都咧有學生啦。咁啊，另外咧，我哋又見到咧喺群眾對面馬路咧有另外一批嘅防暴咧，突然間咧出現，咁啊成為咧群眾咧發泄嘅對象。其實每當咧有警員啊或者警車咧經過呢一度嘅時候咧，聚集嘅群眾咧都會不斷咧鬧呢啲嘅警員啦。咁但係今日嘅警察咧就尚算克制，咁啊就未有咧造成有啲咩嘅衝突。
咁我哋行到嚟彌敦道近住柯士甸道交界呢個位置啦。咁其實呢度咧頭先咧就聚集咗好多嘅群眾咧企咗呢邊嘅，咁而家咧我哋都見到咧有好多咧都已經離開啦，咁啊淨係咧留翻部分嘅市民咧，因為咧仍然咧希望表達佢嘅不滿啦，於是乎咧又行咗過去咧警署正門嘅位置。咁啊，其中頭先嗰位黑色衫嘅男子咧，就咧非常之激動啦，不斷咧企喺一個尖沙咀警署門外咧，向住鐵閘裏邊嘅防暴咧不斷咧咒罵啦，鬧咗咧10幾20分鐘啊，咁啊新仇舊恨啊，正宗一次過嚟啦。咁啊宣泄咗佢嘅不滿之後咧，而家咧就話舒服晒啊！如果唔係咧會屈死啊，所以寧願咧去到咧喺唔驚咧防暴佢哋嘅威脅啦，咁啊企咗喺咧警署嘅門內不斷咧鬧裏邊嘅警員。有年青人咧嚟到尖沙咀警署門內呢度咧，去表達佢哋嘅不滿。咁啊，尖沙咀警署呢度門外咧，咁啊聚集嘅群眾咧亦都開始散開。咁咧，今晚嘅呢個集會其實係由5點鐘直至到而家啦，都已經咧過咗3個鐘，3個至4個鐘㗎啦。咁咧就表達咗個人咧去到咧表達咗自己嘅不滿。咁啊，好彩咧就冇咧話有啲嘅不愉快嘅事件發生。咁啊，今日嘅防暴亦都咧冇衝出嚟啦，冇驅散在場嘅呢個聚集嘅群眾。咁啊，算和平咁樣去到進行。只不過咧去到咧好多個防暴嚟到截查來往嘅市民啦，咁啊截查身份證之後，亦都咧冇進行拘捕嘅。咁啊，我哋咧喺呢一度尖沙咀個報導咧係到呢一度啦結束啦。咁就如果有啲咩最新嘅消息咧，請就即刻會同大家咧報導嘅。請大家咧留意蘋果即時新聞。